好，大家有冇見過圖呢一啲肉啊？叫做人造肉或者植物肉啊？通常咧應該會喺啲西人超市，即係 Costco 啊、Food Basic 呢啲會見得多啲嘅。有冇見過啊？見過啲，即係佢哋會話我哋係俾 vegetarian 或者素食者食嘅肉，有冇見過啊？都好少見係咪啊？咁點解我會同大家分享呢一個資訊咧？你哋都可以同翻你哋屋企人或者孫仔孫女去講翻，因為咧而家咧越嚟越多呢個潮流啦，就話我哋食啲人造肉啊、植物肉會健康啲，咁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其實啲植物肉啊係由一啲植物性蛋白，即係啲大豆啊、豆類去整嘅。但係咧，其實佢會加工啦，會炸過啦，就令到佢食落去又會似一啲真嘅肉啊，同埋會添加咗好多唔同嘅調味料落去啦。咁其實係咪真係健康啲啊？你哋覺得？定係食一嚿真嘅肉啊？真肉去咯，真肉好過。咁咧，其實姑娘咧之前咧，因為姑娘咧係香港過嚟嘅，喺之前上年啦，香港嘅麥當勞你有冇食過麥當勞？係。麥當勞嘅漢堡包係咪好出名啊？咁麥當勞咧，香港嘅麥當勞嗰陣時就有啲叫做人造肉嘅漢堡包，就係將中間咧嗰層牛肉啊變成一啲植物肉啊。姑娘食落去咧就覺得其實差唔多味嘅啫，係啦，咁其實冇乜分別嘅，所以我都覺得其實佢嘅加工過程啦，其實都可能加咗好多入去啦，同埋都可能用油去炸過嘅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咧，我都有啲例子俾大家睇下。呢一邊咧就係啲植物肉嘅罐頭，呢一邊咧就係啲珍珠肉或者雞肉嘅罐頭。見唔見到植物肉嘅罐頭嘅飽和脂肪係高幾多啊？高好多。係啦，係高差唔多3倍咁多嘅，所以即係如果大家啦唔係真係素食者嘅話啦，都建議大家真係食翻一嚿真嘅肉啦，就唔好覺得哇佢會唔會健康啲啊？用大豆嚟整嘅喎，即係豆類嘅啲健康嘅食物嚟㗎嘛，咁樣就盡量買翻啲真嘅肉去食啦。但係咧，係咪真係代表食罐頭咧？咁又唔係嘅。咁希望大家都食翻啲原形嘅食物、新鮮嘅食物啦。因為始終咧罐頭，知唔知可以擺幾耐啊？最長1年，唔止。其實咧，可能都起碼5年㗎。係啊，因為咧，其實罐頭點解會有呢樣嘢題外話嚟嘅？其實咧，因為嗰陣時即係可能日本為例啦，咁其實因為日本咧嗰陣時打仗啊，所以咧其實好多人冇飯食，佢就會整一啲叫做方便攜帶又可以擺好多年嘅食物啦，同埋佢哋容易地震，呢啲就係啲應急嘅食物嚟嘅，所以其實佢哋嘅保存期都會耐啲啊咁樣啦。咁所以大家避免就食罐頭啦，最好食翻新鮮肉咁樣。